低潮，所謂嘅低潮啊，我唔知你口聞有冇人信佛學或者基督教，其實所有嘅嘢啦，講緊嘢都係一個圓形嚟嘅。係其實一個循環係咪？所有嘢都係有原因嘅咯。OK。我個意思就係、其實你唔好睇低潮就係低潮。其實個低潮，如果你用一個字眼形容嗰樣嘢叫低潮，其實嗰個係一個你要經歷嘅嘢。因為 let's say 就我想去做某一樣嘢，如果你信主、信觀音、信佛所有嘢啦，你去求一樣嘢，我想咁樣，但係因為你未有嗰個智慧，或者你未經歷過某啲嘢，你咪做唔到嗰樣嘢咯。咁你經歷嘅所謂嘅低潮，其實就係一個俾你去磨練，甚至乎就係你要明白嗰樣嘢，你先至去做到嗰樣嘢。咁所以喺我角度嚟講呢，你可能叫做阿 Q 精神啦，我係一個，我覺得所有嘢係有原因嘅咯。係，所以我唔會覺得嗰樣嘢係一個叫低潮。咁但係喺一個表面確實係嘅，係你可能要經歷好多比較辛苦啲嘅過程。但係你要用正面嘅能量去面對嗰件事咯。呢個就係我感覺，即係雖然我都係喺咁多位老友記面前講呢啲嘢，好似好不自量力咁。唔係應該嘅，因為大家唔同嘅分享嚟㗎嘛嚇。但係我就係覺得你仲話講話整體嘅社會氣氛，咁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咁亦都好開心，恭喜大家可以退咗休啦。我哋呢啲仲喺度努力緊嘅人，其實面對緊而家大家都知道出邊嘅社會好多嘅各行各業，真心嘅都好辛苦。但係辛苦，我成日用一句説話，有得辛苦係好過冇得辛苦係嘛？係好難得嚟嘅。所以健康，我成日因為我自己做呢個生意啦，我開一個健身室啦，我同我嘅客人，同我身邊嘅朋友講，我都話，尤其是一啲有錢嘅人，我更加會同佢講。你有錢，你更加要健康。你想唔想你有錢嘅時候，你老嚟嘅時候，所有錢就係俾晒醫院啦？其實就係你一定要有健康嘅身體，你先可以享受到你無論你任何嘢都好。譬如而家你哋可能每一日食得、瞓得，可以同到身邊嘅仔仔女女啊，可以一齊去下旅行啊，見下面啊。好簡單飲個茶啊，其實呢個福已經係好一樣嘢，係蓋過晒所有我哋見到嘅困難咯。呢個係我感受到，呢個真心嘅。如果大家有睇過我最之前嘅一個新聞，我中意揸車咯，減壓啦。嗱，呢個好表面啦。有車先係啫，搭車都得㗎。有啲人中意即係搭巴士，坐喺巴士上邊。係啦。哇！搭架電車，可能其實嗰刻我中意做運動，有啲人覺得話問我你每日做幾多個鐘運動，或者你每日做幾耐運動？我每日做2個鐘運動，跟住嚇固定嘅。我如果冇嘢做，唔係忙到傻嘅話，我就慣咗係咁。咁啲人就話嚇唔辛苦咩？但係我嘅感覺就係嗱，我哋都係講翻啦，我哋而家仲喺出邊打拼緊嘅人咧，我哋每日咧都係電話不離身嘅。我哋要覆 message 啦，我哋好多工作上面嘅嘢啦，我哋睇好多嘢啦，做好多嘢啦。我做運動嘅時候咧，我就將個電話可以擺埋。嗰2個鐘咧，我就係專心做一樣嘢啫。咁我專心做一樣嘢咧，我就喺度嘅操我啲肌肉啊，跟住其實我嗰刻咧，我個腦係好放鬆嘅。我可以抌低晒嗰啲你有啲乜嘢都係2個鐘後同我講。咁嗰個辛苦可能係一個身體上邊嘅肌肉嘅辛苦，但係我個腦我係放鬆緊嘅。咁其實呢一個咪就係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減壓嘅一個行為。其中一個方法啦。係啦。咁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壓力來源嘅，我都想問下有冇邊位老友記你哋嘅壓力嗱，每個人都唔同啦。可能我自己少少分享咧，我自己感受到一樣嘢咧，其實以我而家感受到何謂壓力咧？壓力係我哋自己俾自己嘅。可能有一句説話啦，我之前成日聽，我就好注重有個健康嘅身體咧，就咩都可以解決嘅。有一個大師講過，佢話當你身體健康嘅時候，
你有1000萬個問題，所有嘢都係問題，工作啦、伴侶啦、瑣碎事啦、屋企廁紙冇人買啦、污糟咗要抹啦，所有嘢你都覺得係問題，所有嘢都突然間有少少壓力。但係當你個身體只要有問題唔舒服，你得返一個問題啫，你得返一個壓力啫，嗰個就係你個身體啦。咁所以我覺得所有壓力，你就諗一樣嘢，我要健康嘅身體。其實所有都唔係問題，都唔係壓力，就抱咗一個咁簡單嘅心態。咁個壓力係來自咩？壓力咪就係你俾自己咯。係啦，即係當然唔係叫你躺平，見到多嘢，我見到個地下污糟咗咪唔抹咯，咁樣冇壓力咯。唔係，但係你可以用一個另外嘅心態去處理嗰樣嘢嘅。即係譬如我之前工作嘅時候，我都同啲人講過話啊，我揸車去個地方度，我遲到啦。即係譬如我當我今日我遲到啦，如果塞車你係解決唔到嘅，咁咪唯有 say 個 sorry 咯，打個電話，我盡快趕緊嚟㗎啦。你首先平靜自己嘅心情先，因為你解決唔到嘅嘢，你真係解決唔到嘅。你唯一解決嘅就係希望嚟到嘅時候，我咪可能同翻大家開心啲去傾偈，點樣嗰啲嘢。係咪講緊我？唔係啊，即係我覺得好多嘢就係我哋嘅壓力就係會自己會俾自己。呢個其實我自己都每日同自己喺度叫自己去努力啲去學多啲嘢，因為其實我都係一個好容易俾壓力俾自己嘅人嚟嘅。因為我係一個工作狂嚟嘅。我再 young 啲、再後生啲嘅時候呢，我做嘢嘅時候呢，我係俾極大壓力自己，甚至乎我俾極大壓力我身邊嘅工作人員。咁我而家學識一樣嘢就係，我希望每一次我做嘢嘅時候係大家一齊開心，甚至乎我今日嚟一個同大家傾下偈。我真係想同大家傾偈咯，咁所以呢個感覺我就覺得係最重要咯。我由細到大呢，我想做嘅志願呢，其實我想做教育㗎。教育係啦，咁所以我入娛樂圈，其實做一個叫做藝人嘅好，即係啲人中意講話叫明星啦。你係有一班嘅粉絲或者中意你嘅人，其實你都係教育緊中意你嘅人咯。咁除咗藝人嘅身份，我點解想做運動行業呢樣嘢？其實我覺得運動教育就係我另外一個好想推廣嘅一樣嘢。因為好似好簡單，即係唔好講你哋啦。我之前喺電視台做嘢嘅時候，可以3日唔瞓覺嘅，嗰陣時20頭冇所謂。而家40歲啦，其實你可唔可以唔瞓覺啊？唔得。係。咁更加慢慢。個人越嚟越大，更加覺得即係細個已經覺知㗎啦。但係健康係好緊要咯。咁健康來自乜嘢呢？除咗身心嘅健康啦，咁外邊嘅健康其實幾好一樣嘢就係你要鍛鍊一啲嘢嚟令到你，好似我正話咁講。譬如我做健身嘅行業就係你練咗，因為呢，我可以分享一個小故事俾大家聽，就係我有一個客人，佢係做護士嘅。咁佢都上咗少少年紀㗎啦，咁佢譬如40-50歲咁樣啦，咁佢好中意行山嘅，女護士嚟嘅。咁佢嚟我個 gym room 嘅時候呢，佢話之前佢冇去過健身室嘅，亦第一唔敢啦，亦都唔識啦嘛，咁去到好奇怪㗎嘛。咁佢上網見到我間健身室，因為我間健身室就好 welcome 啲女士嚟嘅，咁佢見到好靚喎，咁好似點樣，咁啊嚟到啦，咁啊同咗我講，佢就話。佢其實好簡單，佢想要一樣嘢啫。我想繼續同啲朋友去行山，因為佢好中意行山。但係咧，佢話佢而家開始上咗年紀咧，佢膝頭哥痛啦。咁冇辦法啦，佢後生嘅時候咪冇所謂噶嘛。咁佢就問下有冇可以解決嘅辦法。咁我之後咧就針對佢呢個問題啦，我就揾咗一個我哋嘅教練啦，亦都去幫佢鍛鍊。其實佢就因為個大髀冇肌肉。咁佢練咗一排之後呢，我都覺得係冇咁快咁神奇啊？應該係嚟咗我哋度做咗運動之後，做咗2-3個月呢。佢有一日send 條片俾我哋，上山度同啲朋友行山。佢喺個山度喺度就俾我教練同埋俾我啦，話老闆，喂老闆，我而家同班 friend 行緊山啊！跟住佢話哇！又唔好講到係完全咁誇張啦，完全唔同啦。但係我而家行得好快，我班 friend 仲問我點解我可以行得咁快咁樣。咁佢個分享就話我聽，佢因為真係針對佢，就係因為佢之前就係完全用晒膝頭哥去行山啊。
咁我就要訓練翻佢有大髀嘅肌肉、小腿嘅肌肉，令到佢啱翻。咁佢咪可以繼續做佢自己想中意做嘅嘢。其實就係一個咁簡單嘅嘢。咁我覺得有一種除咗係做生意啦，我覺得最開心嗰樣嘢就真係可以幫到一啲人，佢去繼續去做佢想中意做嘅嘢。咁一個運動就係我其中一樣好想令到一啲唔同嘅人啦，即係佢係一個護士，佢係一個冇做過、冇去過一啲健身室嘅人。咁佢去咗我健身室，佢反而就係因為咁樣啦，好過我賣廣告。佢之後就介紹晒佢啲朋友嚟我度做 gym 啦。咁我覺得呢樣嘢先係最令到我開心，同我覺得好值得嘅做嘅一樣嘢咯。事實係，即係聽阿軒講咧，即係譬如你純粹係做生意，咁好多生意可以做啊嘛，係咪啊？即係有更多生意係比佢做健身室更賺錢添。大家都聽到好多健身室又執笠又剩，但係我都覺得如果。但係好彩我都好感恩，我健身室都 OK，仲撐得住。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做生意同我做藝人一樣啦，我做我嘅作品都係啦，我都希望即係好似我最近網上面嘅作品，我都係講緊一啲心靈雞湯嘅故仔，我都好想係憑我演藝圈嘅角色去鼓勵好多人，喺我自己做生意亦都希望幫到好多人。雖然我嘅力量好少，我好少嘅綿力，但係我覺得一步一步慢慢係可以幫到好多唔同嘅人咯。其實咧時間就係人定嘅啫。係咯，點樣定啊你？咪就係你每一個 moment 嗰樣嘢嘅時候，你咪專心做嗰樣嘢咯。即係呢一刻，我呢2個鐘係同你哋分享，同你哋傾偈，我咪享受呢2個鐘同你哋傾偈咯。即係我覺得活在當下係最緊要咯。即係活在當下就係我反而用。都係又係成日用好老套啦！我用嗰個40歲嘅後生仔嚟同你活在當下，就係最享受嗰樣嘢。係啊，忙碌咪忙碌咯，忙碌嘅時候你都會休息噶嘛。咁休息嘅時候咪休息咯。夠時間係嘛？夠嘅，都夠時間。夠嘅，因為又要做2個鐘運動係咪啊？不暫時就可以鬆閒啲，因為而家暫時未話即係拍好多嘢係嘛？唔係啊！我最近就係即係咁，亦都係一個嗱，我覺得好得意嘅一樣嘢。係，我都係想喺度分享下。就係可能之前一個嘅小新聞，就係關於我揸車。揸車可能唔係一個你哋見到話一個電視台裏邊出現嘅一個戲劇角色嘅作品嚟嘅喎。我反而係因為一個咁樣嘅花邊新聞，從而多咗好多工作。因為可能咁樣，好多人都話我以前認識你係因為認識你啲角色，認識大概知道沈振軒係乜嘢，但係我唔知你個人係點樣啊。因為嗰個新聞，大家好知道我個人係點樣啊。跟住咧，從而有啲工作嚟揾我。咁我做嗰啲工作嘅時候，我又會因為嗰個工作又會產生另外一種工作。其實就係我就係想講一個人生好得意一樣好估唔到一樣嘢，就係唔係一定係咁樣就等於咁樣嘅。所以我就覺得係真係要喺當下裏邊做好每一樣嘢咯。即係哪怕退咗休，你都可以揾退咗休嘅嗰種最美好嘅狀態去享受嗰樣嘢咯。我係咁覺得咯。好簡單一啲小嘅一啲運動動作就係，可能你要慣咗多啲就係除咗坐低嘅時候，多啲行下咯。即係譬如攞個機，多啲周圍出去行下。咁如果可以嘅話咧，你正話講嗰啲，譬如喺公園或者有啲地方可以俾你拉咧，即係譬如你拿住一啲嘢，其實就係做啲最簡單嘅動作，拉開個人咯。其實你越拉開個人咧，個病痛就會少啲，就係一個咁簡單嘅道理啫。呢個係真心嘅，因為我哋嘅人，尤其是慢慢啲骨骼年紀大咧，會慢慢收縮嘅，你都知㗎啦，會㗎啦。其實呢個係正常嘅，所以唔使驚。所以你要做翻多啲嘢就係慢啊，所有動作慢，拉翻開個人。你越拉得開咧，就係養生啦。所以今日可能搞一個最簡單嘅話俾大家聽嘅，去做運動一樣嘢就係大家多啲時間去拉開個人，即係企起身，跟住周圍喐下。喐嘅時候揾到，譬如去公園啊，或者你哋可能你哋應該係有啲健身地方或者運動嘅嘢嗰啲咧，有健身器材，去扶住一啲嘢，令到自己個人拉開啲嘅。咁你由咁樣開始，慢慢每日都做，唔使做得長㗎。我教我啲客人啊，
啲學生咧都係話，我就係每日做2個鐘啫。我成日叫嗰啲人，尤其是啲好忙工作嘅人，我成日同佢講話，點樣令到大家有運動嘅習慣咧？嗱，你哋好啲啦，你哋有時間啊嘛，即係佢哋嗰啲話，我都得閒死唔得閒病啊你仲叫我運動，我不如攞啲時間，啦，係啦，不如做嗰啲嘢，或者我做嗰啲咧，跟住我即刻同佢講，我一句已經 KO 佢哋，我話你每日拿住個電話喺個廁所裏邊馬桶上邊，你碌幾耐？最少半個鐘，係咪？你入去廁所咪坐喺個廁所度，跟住咪喺度上網，跟住咪喺度碌半個鐘咯。話你碌少15分鐘，你照碌，但係你唔好碌半個鐘。你碌15分鐘啦，你就攞嗰15分鐘，每日臨瞓前，即係如果我後生啲嗰啲叫你咪做下啲即係 sit up 啊、push up 啊，做下啲基本嘢。1個月唔好多，每日做15分鐘。養成個習慣先，即係如果你哋，我就話你哋每日做15分鐘，每日就係去下 gym room 啊，或者出去行一個圈，每日拉下，每日都咁樣。你過咗1個月，過咗2個月，你就會追想做多啲，因為你覺得個人咦鬆咗喎。我講咗，咦會唔會可以有個教練教下我哋再做多啲啦？到時呢，就變咗你去追去做運動啦。但係第一個習慣一定要來自於你哋唔好抗拒嗰樣嘢先。即係我同我嘅客戶，或者我同一啲初想去做運動嘅人，我就話令到你唔好抗拒嗰樣嘢先。唔好抗拒就係唔好令到係一個壓力先。唔多時間我同佢講話，係啊，你就係碌少15分鐘手機喺個廁所度。同埋個習慣係點樣嚟呢？我又另外又一句 KO 佢哋話，我冇呢個習慣，我唔會做呢樣嘢。因為好煩啊，好多人唔識做嘅。我心諗就係你每朝早起身刷牙，你會唔會諗刷左邊定刷右邊先？你而家唔會諗㗎啦，係咪？你第一日會諗啦。你小朋友嘅時候，阿媽教你刷牙，我咁樣習慣就係來自於你每日做。你做到咁上下，你會唔會計下我刷牙要刷幾耐呢？究竟我刷呢邊運動就係咁樣啦。當你做到個地步變成係每一日好似我唔做，今日好似個身有啲痕。我一定要做嗰樣嘢。咁嗰樣嘢就變成你嘅生活。咁運動喺你嘅生活度就係健康啦。即係呢個就我想去俾大家去咁樣嘢就係唔需要覺得嗰樣嘢係壓力。唔好俾壓力，唔好俾一個好長時間，我自己覺得我冇時間做呢樣嘢。你做咗好少時間啫，就15分鐘、10分鐘都得㗎。就當佢係一個刷牙，你開頭一定係覺得好唔舒服，唔識做嘅。日日做下，你就會覺得你就唔會諗嘅啦，就係咁樣咯。習慣成自然啦。習慣成自然。係啦嚇，得唔得啊？得係咪？哇，影得幾快今次好啊！哇，唔使叫都。你哋更加需要啊，因為你哋仲有好長嘅時間嘅仔女陪住你哋，要去帶你出去一齊去行下山啊！即係有啲可能仲行山好快㗎嘛，想去旅行啊！有啲人真係㗎，我話去過日本旅行，難得買個機票去 shopping， 2個鐘就腰骨痛啦，要翻酒店要揾個地方坐，你咪嘥晒咯。如果你有健康，你係真係每日都咁樣上，喂，行6個鐘都得啊！咁其實嗰樣嘢係一個享受嚟㗎嘛。咁嗰啲嘢係來自乜嘢？就係來自你平時嘅習慣。你咪唔使每日做2個鐘嘅。每日做10至15分鐘，習慣。你當你成年都係咁樣，你下年一定係勁過你上一年嘅，就係咁簡單啫。所以就係將佢變成一個習慣就得啦。